戰車出，黃金滿屋。今日嚟呢個北角嘅城市花園整呢個雲石台。先睇睇今日要整嘅雲石台先，咁都係啲裂痕啦，都幾嚴重下嘅。總共應該大概係2米幾長，應該係一個高難度嘅挑戰嚟嘅。難都要整嘅，好啦，而家開工。第一步就開咗槽先啦，將嗰啲高低不平嘅磨翻平去。咁可以望望我哋開咗魚骨紋，令到啲灰咬得更加實嘅。咁之後我哋再清潔好啦，落翻啲膠水封翻去個底，跟住就將啲膠水嘅漬就將佢刮翻平去。刮到平整啦，再上呢個灰，填灰應該填3至4次。記住填灰打磨係好重要啦，一定要打磨到滑一滑，唔係呢就好易出現後期會高低不平啦。好啦，話咁快已經打磨好啦，我哋開始上色啦。就睇一睇我嘅手法。而家呢個就叫做點色嘅。其實佢啲紋都好簡單嘅啫。就你一輪亂九咁點，就係咁點係咁點就得噶啦。我哋點色要注意啲咩呢？其實主要蓋咗個疤，一層搭一層，令到個疤冇咗，同埋你個顏色融入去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啦，經過我哋3個鐘嘅努力，已經完成咗啦，可以睇睇個成品先。係啦，係咪好犀利呢？覺得 OK 嘅，一定要俾個讚我哋，同關注我哋。好，再俾啲 close up 相大家睇。今次係挑戰成功嘅，客人亦都好滿意。好啦，尾聲啦，多謝收看，下集見啦，收工去食個靚飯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